咪就係傾係咯。咁我哋兩個聽日加，咁就係1蚊啦。咁from me to you，咁應該特別啲。咁喺我有個 cash 個 tier account 啦，即係必須嗰啲散都唔使理㗎，唔使 tier account 啦，就咁樣還㗎，你可以。總之喺度 cash 個。咁係你係嗰啲我收錢。debit 晒收錢，debit 晒收錢。你係要睇係唔係可能錯？但係應該話係我有。因為你話他哋報嘅錢，咩話？debit 晒還多錢。你係有好多個 account 㗎嘛？你而家係A account 嘅 debit，B account 嘅 debit。咁而家係從我個諗法啫，從 A 即係我呢個 account 過錢去你呢個 account。咁係咪應該係我係扣錢越過你嘅交錢？係啊。咁我 account 要 pay 晒，你 account 要 pay 晒。哦。唔係我即係我明嘅，我係想 confirm 下。冇用嘅。佢就係工作上用到嘛。係啊。佢就係。即係意思係嗰個做咧，就應該分兩個唔同，就係我月薪局啦，分兩個月薪局啦。咁然之後，如果我減咗嚿錢嘅話咧，咁應該嗰個位咧就係credit，就係出錢係嘛？咁然之後你入錢你嗰個account咧，咁佢 debit 你錢係嘛？請注意，旅客請小心看管財物，冇人看管嘅行李會被移走。如果發現有行李冇人看管，請通知就近嘅機場職員或者保安人員。多謝合作。Attention please. Passengers are reminded not to leave your belongings unattended. Any baggage found unaccompanied will be removed. Please report any finding of unattended baggage to the nearby airport staff or security staff. Thank you. 请注意，旅客请小心看管财物，无人看管的行李会被移走。如果发现有行李没人看管，请通知附近的机场职员或者保安人员。谢谢合作。
佢又唔係雞煲嗰啲，佢係雞煲，嗰個係酸菜啫嘛。雞煲嗰啲係潮口。辣㗎嘛，又係麻辣雞。我同埋仲揾到一間係問咗個 IG 嗰個老闆，有間叫做霸和紅面薑母鴨，有邊啊？咁多個霸和紅面薑母鴨其實邊個？姜母鴨打邊爐都冇話我老母都叫我食薑母姜母鴨，鴨啱啱佢叫我食黑金剛蓮霧嘅一個品種，佢話香港冇。蓮霧即係即係一粒咁，佢話嗰個係深色，我話唔平。不過我都冇 mark 喺，我冇 mark 喺咩喎？